位又諗下我哋日常所用嘅字眼啦，我哋用咗好多偉大嘅字眼，係好少用喺啲好 positive 嘅嘢上面啊。通常都用喺啲負面嘅嘢上面，唔開心嘅嘢嚇。正面嘅嘢，我哋好少用啲好偉大嘅字眼。譬如係咩咧？譬如你話永遠偉大啦啩？呢個字眼永遠加1年係咪永遠啊？諗爆你啦！永遠減1年係咪永遠啊？哇！唔好啩！啊！呢啲諗爆嘢你就係偉大㗎啦。有幾可你可以用到個永遠呢個字喺正面嘅嘢度咧？你夠唔夠膽喺間餐廳度同阿 Mary 講 ？Mary， 我永遠愛你，不特止我行動上我要永遠同你食飯，永遠唔使你埋單。你講得出間餐廳唔使你埋單啊！真係送埋甜品俾你食添啊！你講唔出啦，係咪？你連阿 Mary， 你永遠請我食飯，我永遠俾貼士，你都講唔出，永遠好難用，係咪？好難，唔難，永遠淨係得你講晒㗎啦。係啊，我講嗰啲我永遠都係廢噏㗎啦。你又永遠顧住自己得㗎啦，係，我就永遠都錯，你就永遠都啱。好 smooth 㗎，用得好自如啊，好流利。另外一個字又係好偉大嘅，譬如話從來偉大啦啩？呢個字係咪啊？喂，有史以來唔係添喎，有史以來都有得史而來，個從來係從何而來啊？你點知啊？勁到爆啊！呢個字真係從來，哇！唔知從乜來。OK， 從來偉大啦。你有咩正面嘢講？從來都咁靚仔，多謝啦。得你一個認同嘅啫，大佬。呢個係好罕有嘅，某啲人會認為你有心理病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日常嘅生活裏面你有咩？係咯，一啲話從來你都唔回水咁啦嚇。咁呢個唔係正面嘢嚟嘅，小姐。佢當係好正面嘅。點解無啦啦係除褲嘅咧？即係你唔係你啲係咪睇下讀者文摘嘅人，忽然之間睇到第18頁，咪睇睇龍虎門先？你可以咁樣嘅點解？你轉得咁快嘅，我跟你唔到嘅喎。我啱啱想跟你龍虎門，你就睇到另一本龍虎乜添啊？咁我點跟你啊？死又唔記得自己講乜。我講起從來係，但我話俾你聽係。從來用喺壞嗰方面咧，要嚟鬧人咧就好好用啊！點解？因為從來其實係一個好確實嘅數目字嚟嘅。從來其實就係講緊第3次，即係如果一個人佢衰多過2次，衰到第3次，佢就從來都咁衰嘅。啲阿媽鬧仔就係㗎啦，做功課啊嚇！我第2次叫你做功課啦嚇！你從來都唔做功課喎！我尋日搭 lift 啊，直情搭下 lift 咁啊，入咗嚟咁啊，望住道門嘅啫。後面忽然間有阿媽同個仔講：你從來都唔着衫嘅喎！我望一望頭都30幾嘅啦，嗰條友，我唔敢望埋佢啊！天生雪人嚟啊，從來唔使着衫。我真係中意從來呢個字，女士係最中意用從來呢個字嘅。對女士嚟講，從來其實好多時唔係第3次添，第1次就已經係從來嘅。無論你同佢一齊幾耐都好。
你同佢10年、20年、100年都好，只要有一日你同佢一講分手，佢就會話：你從來都冇愛過我。